哇！呢個 view 不得了啊！海景、山景、橋景、藍天白雲，正到不得了啊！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啊！重磅消息我哋尋日嘅話咧就收到公司嘅一個通知啦咁我哋維港半島話咧將會推出咧幾套特價單位，只需要100萬有找。一共話會有5套單位嘅。我哋睇單位之前咧，跟住我哋今日呢一個海景先。介紹呢啲單位之前咧，我哋睇下究竟啲單位值響邊度啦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可以睇睇海景係非常之靚嘅一陣間我哋去睇嗰啲單位咧，同呢一個景觀咧，其實基本上邊咧係冇乜嘢冇乜嘢區別嘅，係啦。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一睇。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嚟到咗我哋60棟15樓嘅一個實景單位啦。可以見到啦我哋呢個公共位置話都係非常之闊綽嘅。一共會有2個 lift 啦，一層話會有4伙人間咁前邊2伙話咧就係最細嘅，一個在售面積100平方嘅。我哋而家鏡頭話咧就去欣賞下呢一套單位，係啦。入到嚟呢一度話咧，左右會有2個單位啦我哋今日睇呢一個話咧就15樓嘅。入門呢一度話咧會有個指紋鎖，呢一個指紋鎖話有個5合1嘅功能，話就可以解放雙手，後期話就唔需要帶鎖匙一個指紋話就可以翻到屋企。我哋而家見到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所見即所得。入門右手邊呢一度話咧可以做一個鞋櫃啦呢一個話咧就客飯廳直連嘅一個單位嚟嘅。開間話就3.6米嘅。右手邊呢一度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廚房而家見到呢啲都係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所見即所得。雙星盤啦，而且廚房係一個明窗設計嘅。睇小區嘅來源環境，仲可以睇到部分海景先。呢度直出去嘅話就露台，露台嘅右手邊呢一度話咧就係我哋嘅房間佈局。左手邊呢一度話咧就會有一個客房。呢一個客房嘅話咧，佢係直連露台嘅可以通露台。右手邊呢一度話咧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嘅位置啦。可以睇睇洗手間呢一度話就乾濕分離嘅，交樓標準智能馬桶啦，呢啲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係啦。右手邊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細房啦。